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好啦，又嚟到2026年嘅7月31日啦。今日係農曆嘅6月18日，係星期五，係叫做丙午嘅火馬日。就生於1966年同埋2026年嘅人呢，就叫丙午火馬啦。咁今日呢，佢伏吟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嗱，今日呢，就叫丙午日啦。再加埋今年亦都叫做丙午年，所以呢，今日嘅火局聚會嘅日子嚟嘅，咁適宜呢，休養身心，低調平和。咁今日呢，係宜守不宜動，重要嘅事情呢，盡量都唔可以今日做啦。嗱，呢一個丙午日同呢個流年嘅丙午年嘅火係相應嘅。所以呢，今日嘅火勢呢係好旺嘅，咁尤其是對於喺身體上方面呢，特別要小心，容易有血壓高啦、心臟病啦、眼睛方面嘅毛病啦，出現呢好大嘅壓力。同時我哋都要注意呢，今日特別要注意就係火災同埋好容易燒傷啦。所以大家要謹記今日個火好重嘅。好啦，馬呢就要同老鼠相衝，咁呢就衝一隻呢叫庚子嘅金老鼠，就生於1960年同埋2020年嘅人呢，就叫庚子金老鼠啦。咁同時都衝一隻呢叫壬子嘅水老鼠，就生於1972年嘅人呢，就叫壬子水老鼠啦。咁今日衝老鼠之中呢，呢隻水老鼠同埋金老鼠呢就比較嚴峻嘅，皆因佢哋呢係天克地衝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嗱，馬同老鼠相衝呢，通常應喺咩地方多呢？通常呢就桃花呢就容易變動嘅，咁身體方面呢坐唔安企唔落嘅，咁容易呢受傷或者燙傷嘅，特別要小心血光之災啦。嗱，逢衝呢就必動嘅，所以呢，我建議呢屬馬嘅朋友同埋屬老鼠嘅朋友呢，今日多做善事，去捐下錢啊、贈醫施藥啊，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啊，多做一啲布施啊，將自己運程提高佢，希望喺今日能夠逢凶化吉嘅。嗱，今日嘅30位呢就喺北面喎，再加上今年嘅30位又喺北面，即是三煞個位係重疊嘅，咁特別要注意啦，千祈就唔好動土啦。咁尤其是屬老鼠嘅人係更加不宜動土，因為北面呢係老鼠嘅方位嚟嘅。嗱，今日兩個時辰要特別要小心嘅，一個就係凌晨嘅12點到1點嗰個戊子時，同埋呢早上嘅11點到1點嗰個甲午時啦。呢兩個時辰特別要注意啦。嗱，今日如果想催財嘅話呢，最好嘅方位呢就喺西面。咁呢，因為財神呢就喺西方嚟嘅，咁我哋可以向住西方行15分鐘去迎接財神啦。咁用咩時間好呢？咁當然用個財神時啦。咁今日嘅財神時呢，就係早上嘅9點到11點嗰個癸巳時啦。咁大家不妨好好地把握利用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日有咩幸運嘅生肖啊！原來屬豬、屬雞、屬狗、屬羊、屬虎、屬猴、屬蛇，都係幸運嘅生肖嚟嘅喎。咁我哋睇下佢有幾幸運啦。講到屬豬同埋屬雞呢，咁就有天月貴人去睇佢啦。咁講到屬狗同埋屬老虎呢，就有一個三合貴人去睇佢啦。咁講到屬羊嘅話呢，咁就有一個六合貴人去睇佢啦。至於馬騮嚟講呢，就有個喜神去睇佢啦。至於屬蛇呢，就有個財神爺去睇佢啦。故此呢，今日屬豬、屬雞、屬狗、屬羊、屬虎、屬猴、屬蛇，都係非常幸運嘅生肖嚟㗎。大家要記住，想逢凶化吉呢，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要多做善事。切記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咁就包你有運行啦。你今日所做一切嘅善行，
終將都回到你自己身邊啊！大家不妨多做善事啊！嗱，記得人善就自大福，心善就福常在。大家緊記呢番説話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，我哋聽日再見啦。